各位早晨，欢迎收睇今朝早嘅天气报告，我系梁丽丽。先睇睇出边嘅气温，喺今朝早七点，各区嘅气温咧普遍都系介乎喺25到27度之间。而喺大范围嘅卫星云图咧，就可以见得到啊，同低压槽相关嘅一啲厚实嘅云带咧，系覆盖住咧沿岸地区，以至到南海北部噶。咁同樣咧喺雷達圖像都可以見得到啊！呢啲同低壓槽相關嘅雷雨區咧，係正影響咧廣東沿岸地區噶，咁亦都為我哋咧帶嚟一啲驟雨同埋雷暴噶。而喺今朝早咧，好多地方，例如喺新界嘅西部同埋大嶼山嘅東部咧，都咧錄得超過20毫米嘅雨量添。所以今日嘅詳細天氣預測咧，會係咁樣嘅，就係多雲有驟雨。咁初時咧，部分地區咧雨勢係較大，同埋有幾陣嘅雷暴噶。咁而喺稍後嘅時間咧，驟雨咧就會係逐漸咁樣減弱。咁今日嘅最高氣温咧會上到去29度左右，而風方面咧就會吹和緩嘅南至到東南風嘅。而至於嚟緊嗰幾日嘅天氣咧，我哋一齊睇下天氣預報圖。我哋就預計咧呢度低壓槽會喺今日同埋聽日咧逐漸咁樣移入內陸噶啦。咁而去到下個禮拜初嘅時候咧，受到咧西南氣流所影響啦。咁所以到期時我哋嘅天氣咧會變得炎熱，但係咧都有幾陣嘅驟雨噶。咁所以展望方面啦，我哋就預計咧聽日咧都會有幾陣嘅驟雨。咁初時咧局部地區咧會有雷暴噶。去到日間咧天氣會係炎熱。而去到隨後嗰一兩日咧，受到咧西南氣流所影響啦，咁所以天氣咧都會係持續咁樣炎熱，亦都咧係會係短暫時間有陽光，但係咧又仍然咧有幾陣嘅驟雨噶。今日天氣咧就講到呢一度啦，多謝大家收睇，祝大家有個愉快嘅週末，再見。